经过我哋呢一个嘅分析，系 Stair 分析完，系啦 ，Stair 嘅分析，系聆讯进行中，而家熄个灯啦，系啦，熄个灯，系，咁我哋已经知道个答案啦，系啦，咁我哋系唔讲得嘅，唔会讲嘅，我哋净系可以做一个动作，我哋一致，好嘢，开心事嚟嘅，讲完，系啦，讲完，唔好再问，系啦，唔好再问，我哋就拭目以待。看看呢件事系时间可以证明我哋啱唔啱啦，系啦，系咪先？系咪咁灵异啊？又唔好再讲啦，唔好再讲啦。哦，再讲人哋识穿噶啦。O K， 嗱，今场就有只大柱过关啦，你睇住电算机都知噶啦，即系讲埋出都冇所谓。一只六号嘅劲王子，咁几大啊？有四秒二啊，好大，四秒二嘅过关。不如咁啦，净系话俾你听，拉叔嘅过关，拉叔头场赢嗰只。倒咗三條啦，系過到落嚟，系咁多講完。淨係條三穿一都過到落嚟呢一度啦。三條過落嚟都係咁多啦，已經。咁亦都合理嘅，啱啱先啦，你都唔過分啦。如果咁樣過落嚟，係啊，所以你呢場買有呢個嘅過關，亦都好合理啊。但係唯獨是一樣嘢就最唔明白，點解呢只嘅勁王子真係熱得咁緊要咯？呢一隻勁王子係啦，嗱，真係你如果你睇阿賢仔寫嘅試習報告，咁我可以直讀俾你聽嘅，因為我都直睇嘅啫。十月三十一號居中跟跑，直路未騎過，跟住之後十一月十四號應聲彈出臨門避過，十一月二十八號六百搶出，但試來卻不差，跟住之後十二月十二號早段搶口，直路未騎過。最勁係最尾嗰、那個，十二月廿九號末段推騎毫無進展。嗯，哇！段段聽完咁嘅評語之後，你就會諗到嗱，你唔好睇賠率，你我聽完你咁嘅嗰啲記錄之後咧，我會覺得呢只馬應該係大冷門嚟嘅。咁啊，未必嘅，即係冷門啦，唔會即係起碼我覺得要七十幾八十蚊咯，淨係呢五個嘅神操嗰個嘅評語文字評語係咪先啊？但而家佢係二十蚊邊十五蚊 pace， 我覺得我嗰兩個字更加值得咯，未得。你簡潔而有力。唔係啊，首先一樣嘢，呢只馬如果你睇佢個績，乜都唔睇嘅情況之下，你一定會揀佢。佢又有個一檔，又上埋拉叔。咁但係只馬，我話俾你聽，重咗32磅，仲未係去到作戰狀態。只是唞完鼠，啱啱開始做，咁呢啲馬要做得起先至有得跑噶嘛，唔係咁樣就咁行埋去話，哇2.0我就買啦，你估真係林鄭咩？即你話啦，要去贏我就真係有質疑咧，跑個屁，我冇意見，冇意見，冇意見係咪先啊？係啊，好啊，仲有9分鐘，鳥王揀馬。好，咁啊嚟到呢場第三場嘅四班嘅1200米啦，咁我。第一隻揀嘅馬就係二號嘅中華一號，呢只中華一號今季六仗同程，咁啊第三仗嘅時候咧就羅利亞啊，咁啊快跟喺前中嘅位置就 win 咗之後咧，仍然嚇能夠啊上再跑仍然能夠第四嘅，咁啊上次全程留喺後邊冇差嘅，咁啊今次神課見到只馬收身火力已經啊再起翻啦。咁啊，輕咗9磅，啲線條已經出曬嚟啦，馬身非常之靚，可以一拼。咁啊，我覺得呢只二號馬中華一號，我個人介紹啊 ，WinQT 都值得投注，而家43倍 Win， 73蚊皮。第二隻介紹嘅就係三號馬嘅春瑩，呢只春瑩今季三仗，兩仗喺田草1200咧熱身之後咧，上次就過咗去谷草1200米試啊，直夾 Win 咗。咁啊，快閘全程三疊跟喺前中，咁啊500米已經比住一路騎轉彎入直路噶啦。咁啊，直路嘅時候騎打 pick up 非常之慢啊，但係拉屎啊仍然可以鬥贏啊，贏咗。咁啊，初起嘅馬可以再嚟噶，呢只馬48蚊啊，春瑩，我提議大家都係 WinQT 都可以值得投注嘅。咁第三隻馬介紹嘅就係八太子。有五號嘅，今季四仗三次同程2-4-5-1，咁啊上仗老潘嚇八檔起步留喺中後埋欄鬆住只馬已經係擁住係向前走啦，火力十足嘅。咁跟住然之後去到彎尾嘅時候騎住入直路，但係俾人撞同埋受阻，150米先至 pick up， 未能望空卒之跑翻嚟跑翻個第四。今次老潘肯再上呢場馬。
快馬多啊，咁啊可以有權喺呢個快步速嘅情況之下，咁亦唔係好快啫喎，普通快啦，咁啊都可以拼嘅呢只馬八太子，因為佢始終只馬係有咁嘅實力同埋未出頭嘅，亦都肯做功夫。咁啊 Win 大家自己決定 ，QT 我覺得係值得拖埋嘅嚇。咁啊另外第四隻馬介紹嘅就係八號馬嘅金飯碗，呢個金飯碗今季兩仗同程二四各一啊。上次田太接手快跟全程都是第四嘅啫，只馬未夠嘅，全程喺度快跟嘅。咁啊，今次唞咗個半月再做，咁啊，見到佢有快功夫神貨，見到佢進步嘅。田太再上三檔，呢只馬可以跟喺前邊，絕對有力喺入到直路嘅時候可以同大家鬥衝嘅。咁啊，呢只金飯碗我覺得 Win 可以買少少 QT。千祈唔好唔買啊！如果你係買 QT 嘅，拖埋佢係冇蝕底嘅。咁啊，今場馬我介紹嘅馬咧，就係呢個二三五八啊！咁啊，我決定唔揸膽嘅。勁啊！鳥王揀二三五八，我係全冇嘅。OK， 咁啊，好多馬喎呢場。咁啊，唔係嘅，今場我得兩隻馬啫，因為係嗱、第一匹咧就只十二號嘅大四喜啊，嗱呢只馬就上次重飛啦，係咪先啊？嗱，只大四喜啊，我就覺得初跑谷草千二嘅預計時間就唔見好嘅，唯獨是一樣嘢啊，今場檔位好有得放，我就覺得形勢好嘅。望呢一隻馬啊，今次有翻又亦都有翻一倍啦，十六倍。上次啊落飛失手啦，今次我覺得有權保重嘅，佢留留意啦呢只嘅大四喜。另外一匹馬咧就要睇埋只十一號嘅大運舞台啊。咁啊，近戰表現失望嘅，回跑翻谷草千二米，睇翻時間原來係次佳嘅。今場馬亦都係抽到個好檔，有得放啦，揾阿奶仔上陣，形勢有利嘅，我就覺得應該係前列翻到嚟嘅。雖然睇完頭兩場馬，我就都係即係你話喺個跑道形勢嚟講，我覺得臨場係真係應該後上係著數啲嘅。但我仍然堅持住十一、十二兩隻馬先嘅。看看啦，一陣間評唔評到啲好嘢出嚟啦。重複一次，鳥王就介紹二號嘅中華一號、三號春瑩、五號八太子、八號嘅金飯碗，而我光頭介紹就係十二號嘅大四喜同埋十一號嘅大運舞台。六隻馬冇綜合推介，冇綜合推介，咁即係唔知係咪亂局啦，應該都係亂局噶啦。你睇翻啦。如果睇翻深水推介嗰度咧，有孖寶下射，今場有成六匹馬。因為就係全部都係比較時段嘅馬嚟啊嘛，所以咧嗱，我就自己買咗一條飛嘅，咁呢條唔係我買好多條飛，應該話，咁其中一條咧，頭先咧就開麥之前咧，我又冇講到，咁我而家講啦。好啊。嗱，我又中意呢只嘅大四喜啊嘛。嗯。咁樣樣邊個騎咧？大四喜咪就係阿。蔡明兆啦，咁样样通常去搭边个穿 Q 啊？潘顿，咁啊，鸟王有冇拣呢只啊？有啊，我就买一条鸳鸯 Q 啊，呢一条系好啊，呢条独立买一条嘅就搏一搏，即系你独立买呢一条嘅，独立买嘅呢条系。咁头先咧，嗱，我哋上一期咧，即系星期日嗰期咧，我哋咪话买咗个咩稳阵的披过关嘅，系。咁跟住之后就发现咗唔够力噶嘛，咁今日咧我哋又改变玩法啦，我哋咧就用稳阵的披，再加翻神操之星有，鸟王又有，但系阿光头冇嗰啲马。咁冇講咁複雜啦，揀嗰只穩陣的披揸膽，揸膽，你中意雞只腳你揀咩都得。你講翻我哋自己嘅賭法，你講完人哋都唔明啦，複雜到咁樣樣，你嗰啲terms又咁長。四買咗四千六，揀四場，睇下今日點啊？係啊，我覺得咧，如果喺咁嘅情況之下咧，買翻個五 win 都穩穩陣陣。其實是啊，上場亦都落飛失手嘅呢只又係，真係，即係你話五六一對馬啊，咁一個就好檔，一個衰檔，咁啊一個就有 track record， 一個就今季復出，咁真係睇下你搏邊一匹啦。即係如果你問我賭錢立場嘅話咧，點都定八太子噶啦，啱啱先啦，鬥志可嘉嘛。嗱，今日咧就亦都有人問馬嘅，第一隻就問只西域猴王落班馬，鳥王有冇諗法？西域猴王呢只马就算落咗班，今日有翻个十二档，暂时都系未得住嘅。另外一只就问只十号嘅必定点。
嗱，十號呢只必定點咧係邊線嘅？咁今日蘇偉賢咧都有少少手影，呢只馬開始已經識走噶啦，上一場都可以跟到翻嚟一個第二，但係嗰場咧佢係賺咗少少嘅，前邊係飄甩嘅，所以嗰只喜進咧係贏得好輕鬆嘅，佢只係即係點講咧追叫做追到啦，咁啊都輸三個幾馬位，咁啊唔使講嘢啦。因為那隻喜進真的飄甩贏的嘛，那這場馬我覺得如果你認為對的三紅彩拖埋，我覺得合理，因為這必定點也都是神操跨啦啦的馬來的嘛，所以大家即如果你說搭埋它，我完全是不反對的。是還有一分鐘開跑，那就來到這個時間大熱門呢，就仍然是這勁王子啊！回飛就由19蚊，嗱，頭先由35蚊落15蚊，再回到上23蚊嘅，睇下呢只嘅勁王子究竟係堅定流啦！唉，我真係點睇？即係所有嘅錢就話俾我聽，係會係堅。rating 角度，我點睇都唔得。唉，呢樣嘢好麻煩，配合唔到啊！係啊。都話啦，講唔到嘛，你都係一定要有自己有個 judgement 先至可以到噶嘛，係咪先？其他嘢都係只不過你個 supporting 嚟嘅。係啊，所以今場馬其實我係搏腳嘅，即係我係預咗我呢一場馬賭嘅錢係輸嘅。嗯。我堅係覺得係輸嘅，因為我真係，如果你話唔係因為有幾隻馬我想試嘅話咧，我就投降嘅。呢一場馬係難搞噶，因為最緊要就係只大熱門唔穩陣啊嘛，即係飛數硬淨，但係實際唔穩陣。即係今場睇下係啲飛夠唔夠勁啦？係啦，係啲飛勁嘅話，咪即係只六號贏咯。咁啊，鳥王又話今日有冇呢個挑佢老馬？我一路睇緊，暫時未有。嗱，最佳冷腳出咗噶啦，就係只12號大四喜啊。好啦，紅燈亦都亮起埋，參戰馬就開始入閘嘅。咁入得都快噶，因為唔知點解今日零零四。本來就應該可以挑一挑只六號嘅，但係始終佢未出過，大家有個銀窿喺度，所以我唔主張去挑佢，因為啊，你知啊，付出代價好沉重嘅。係啊，因為你話呢只馬即係贏，我都覺得有少少質疑。因為佢一陣間回到28至30蚊開跑嘅，肯定。係啊，呸！我都覺得我唔敢話佢唔得咯。除非真係只馬出到嚟，真係一啲都有問題啊！應該點計數嚇？即係如果你話唔計閘，淨係齋計數，都係一定喺前面翻到嚟嘅係。好啦，全部馬已經準備好曬嘅啦，嚟到今日嘅第三場4班1200米短途賽事，大熱門仍然係只六號嘅勁王子。好，一出闸嗰时候，劲王之内栏出闸冇问题啦，但系唔够快，留咗落尾嗰只叫青年军啊。前面几只马又抢紧噶啦，外边系大四喜啊 cut 到埋栏噶啦，然之后内栏就系劲王子啦，中间夹住嗰只就金饭碗嚟嘅。再数落去啦，见到只车前吞后大运舞台，然之后春莹都摄到个几好嘅位置拍住只金饭碗啊。第一个马群咧就劲王子大四喜，第二个马群咧就系春莹金饭碗，然之后咧见得到就系只青年军就拍住只大运舞台后边啊。郭威龙啊，必定点啊！留到最后咧，就金域猴王啊，吓八太子啊，嗰堆马噶啦吓，睇八太子啦，潘顿啊，呢度啊，俾人带一紧八个马位，冲唔冲到上嚟啦？前面仍然系只大四喜放紧头嘅，外边嗰只嘅劲王即系拍住啫，内栏春莹都上紧噶啦，然之后只金饭碗啊，真系好似好稳阵咁样啊！呢啲都后边啊，八太子啊，潘顿啊，抽咗出边都骑噶，睇下望唔望空都走咗上嚟啦。前面而家嗰只劲王子啊出咗头，但只马唔系咁规矩啊，外边嗰只春莹都拍。鬼住内栏仍然系嗰只大四喜嚟嘅，大四而家占先一半个码头，但系出面嗰只嘅春莹已经过咗啦，外边啊仲有只十一号啊，第一名就系三号嘅春莹，第二名咧大四喜啊嘛，系咪啊？大四喜点啊？第三名咧就系只十一号嘅大运舞台啊！喂，光头你好嘢，大运舞台俾你仆到，所以我咪最紧要头先话呢只嘅劲王子点都系飞极硬。但是 rating 真的冇噶，你真系真系冇有飞嘅啫。即系我派咗，我派咗阿紫衣龙王出嚟，少挑咗佢。哇！只第四个系只二号啊， Fuck! 只咁嘅中华一号啊，哇！真系大冷门。哇！你话如果冇十一？唔系啊，我嗰条连赢位置 Q 系2311 12啊。系啊。咁点解要？
你冇隻三，我隻二頂住上曬嚟啦，成條數。就是、不過唔緊要啊，嗱，今場咧，阿鳥王加埋阿光頭咧，四重彩中曬，唔使講啊呢啲。唉，但呢一條32又廿四倍。光頭啊，如果11同二調一調位，哇，我哋肥咯。係啊，我可以唔要11嘅，完全零問題。係，你有11啊？我梗要只二啦，咁啊系47倍，咪就喺我日日我印埋 P 啊，我大大力勾落去，咪就系咯，好啊，休息，好。